羅文，我啱啱見完馬山寶，佢想同控方傾條件。佢想承認偷車啊？佢想轉做污點證人。佢想指證邊個？只要俾到佢同埋佢屋企人足夠嘅保護，佢就會講出真相。咩真相？佢會供出進韓江嘅真兇。哦，咁即係佢都冇同你講係邊個？馬山寶佢而家好驚啊！佢邊個都唔相信，包括我。咁點解你要相信一個唔相信你嘅人呢？因為我對馬山寶有信心，我知道佢講出嚟嘅一定係大家都唔夠膽掂嘅重要人物，佢先至會咁驚。戚長榮，我唔知，不過如果係佢，我都唔意外。邊個係主審啊？張檢、張松山。哦，張松山。張松山嚟自舊城區喎，呢個將會係佢弱點。你嘅意思係？舊城區裏面嘅人不嬲同警方都唔會合作嘅。你幾時有見過有污點證人係嚟自舊城區嘅？同佢獅子開大口，話俾佢聽，一次過要俾3年生活費俾佢屋企人，要幫馬山寶移民去加拿大。張檢會唔會接受呢個條件啊？呢樣嘢同舊城區有咩關係？你開到個條件咁大，佢先相信你背後真係有隻大老虎，先有呢個價值噶嘛。張松山如果真係做到呢單案嘅檢控官，佢就打響第一槍，話俾人知舊城區都出到呢個檢控。但係張檢會唔會相信我呢個新丁啊？就係新丁都敢開到咁大，你咪相信佢嘅價值？所以我嘅下一步就係等張檢相信，要馬山寶講出真相，就必須要接受佢嘅條件。呢個係黃金機會，亦都係唯一幫到馬山寶嘅辦法。多謝師傅。喂，爽手啲，爽手啲，冇搬住。老威，你係咪咁樣嚟歡迎啲好兄弟啊嘛？Madam， 周律師嚟咗。坐。你之前咪一直堅持你當事人不在場嘅咩？張檢仲未到咩？唔係約咗11點？張檢頭先打電話嚟，話喺法院嗰邊有啲塞車。張檢姐，張檢，唔好意思，今次好多 case，啱有塞車。唔緊要。周文樂律師啊嘛，請講。周樂文。哦 ，OK， 周律師，爭咗時間，入正題。我嘅當事人想作出一個交易，即係佢想認罪啦，係嘛？佢想轉做污點證人。但係成單 case 得佢一個被告嘅啫喎。警方從來都冇直接證據證明我嘅當事人偷車同埋造成交通意外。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法庭好可能會傾向無罪推定。但係如果我嘅當事人肯講出車禍嘅真相，咁就可以節省司法資源，對控辯雙方都有利。你之前一直堅持馬山寶唔喺現場，而家突然間又話佢知道真相，即係點啊？我可以透露多少少？呢個車禍未必係意外。你意思係蓄意傷人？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。呢個係我當事人提出嘅要求，如果你哋同意，佢就會開口。哇，加拿大喎，仲要成家人去，
俾埋生活費佢添喎。戚長榮嘅勢力長期盤踞喺舊城區，從來都冇人夠膽出嚟做污點證人，因為唔同警方合作係佢哋嘅傳統，呢點銅鑼灣都應該好清楚。一個偷車嘅僆仔喎，可以知道啲咩？馬山寶喺舊城區長大，佢係戚長榮嘅人。唔好意思啊，阿周律師啊，你咁講，你好熟悉舊城區喎。啊，咁你知唔知舊城區嘅人同戚長榮嘅人點樣區分？呢一單係你第一單自己獨立接嘅 case 㗎，咁我好欣賞你嘅勇氣啊，但係唔好嗌闊肚斬，唔該你。你因為我嘅資歷淺而質疑我嘅能力。做律師唔好咁急進，獅子開大口啃死你。張檢，你自己都係嚟自舊城區，咩啊唔通？你講乜嘢啊你？邊個話我嚟自舊城區啊 Good。誒嚟咗啊？點解唔入去嘅？維維今日冇去到學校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佢都大個仔啦，啲時間由得佢自己安排。我覺得佢情緒有問題，我想帶佢睇心理輔導。佢只係一日冇返學啫，唔使咁嚴重係嘛？你就係唔關心佢，佢需要乜嘢你都唔知。我晚晚都有返嚟嘅，我同佢溝通係冇問題。如果有咩需要，佢隨時都可以同我講。你就係呢種態度嚇，佢哋唔同你講，你就覺得冇問題。蘭蘭係咁，維維又係咁，係咪要等到出事啊，搞到無可收拾啊，先至係大件事啊？你唔好忘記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我俾咩交代你啫？你要個乜嘢交代啫？嗰個係你個女，都係我老婆嚟噶。我比你更想知道究竟發生咩事。9個月啦，我慢慢都接受咗，唔係咩都有答案。無論你接受定係唔接受。3支步槍、300發子彈，喺警方搜查被告屋企嘅時候發現。而警方嘅報告寫，嗰批武器係喺被告屋企隔離嘅雜物房發現，而唔喺屋企入面。因為嗰個雜物房係冇上鎖嘅，所以控方你必須要證明嗰批武器係由被告而唔係其他人擠喺嗰度。而好明顯，控方你冇將其他可能性列作合理疑點，並且意圖誤導本席。而家本席要求控方重新檢視所有證據，起訴書必須符合事實同公正兩大原則。巡官，我哋雖然熟，但係有合理懷疑，我都要問多句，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樣嘢點解會喺你架車度出現？係咪警方嘅嘢嚟？冇錯，係政府公文，係鑑證科嘅同事喺你架車嘅座位下面揾到。咁你應該首先問下你啲夥計，會唔會係唔小心咁賴低咗？呢塊紙碎唔係屬於鑑證科嘅同事，
應該係嚟自一本值日警員嘅記事簿。但搜證當日並冇值日警員在場。我架車唔見咗24小時，喺呢段期間有咩人可能接觸到架車？我覺得你首先查下自己人先。你咁講嘅意思係？喺半年前有個沙展勾結黑幫，俾我判監3年，而佢唔係唯一一個俾我定罪嘅警察。你想暗示啲咩？你仲記唔記得爆炸嗰單嘢？當日點解有人可以大搖大擺將一件疑似炸彈嘅物件擺喺 office 度？咁就足以證明我同你之間身邊都有一啲唔可信嘅人。你認唔認同？係咪熟口熟面啊？我啲字跡嚟嘅喎，你喺我本值日簿裏邊嘅。我用咗足足2日，對比晒所有值日警員嘅字跡，我先揾到你。可唔可以俾個合理嘅解釋我？嗰日我喺警察局裏邊唔見嘅，本簿唔知攝咗。你唔知道唔見咗任何政府公物都要上報嘅咩 ？Madam， 你喺邊度揾到嘅？喺架塞車上面，仲要係一架涉嫌撞到人之後不顧而去嘅塞車。我需要一個解釋，點解呢一張紙會出現喺嗰架車上面？點解你要問我啊？你審我啊？係咪因為我出自舊城區啊？你識得戚長榮？即係舊城區出嚟嘅，都同戚長榮有關嘅。咁你識唔識得馬山堡？係偷車嘅疑犯，佢都係嚟自舊城區。喺你哋眼中，個個舊城區都係賊嘅。你未回答我嘅問題。唔識。我問多你一次 ，Madam， 我係警察，我唔係賊。因為偷車仔啫，一定同戚長榮有關嘅。因為俾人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你暫停職務。隨時向你展開內部調查。麻煩簽名簽收啦。唔該晒，陳生。邊位？舊嗰架我哋唔揸噶啦，過嚟。嚟，出油車我。嚟啦！上面寫住嘅日子係莊心聲稱自己唔見咗本簿嘅日子，跟住巡官嚟報失架車，然後韓江俾車撞到。全部都係同一日。唔好唔記得，我哋嗰日仲撻咗好多韓灰龍同戚長榮嘅靚翻嚟。仲有馬山堡。我覺得最奇怪嘅仲係登記簿又唔係啲咩值錢嘢，有邊個會想嚟偷啊？仲有最後一個可能性，雖然我仲有啲保留，但係都唔能夠完全排除呢個可能，就係我哋嘅自己人為咗報復陷害巡官。咁好似迂迴曲折得滯喎，阿巡官好似大纜都扯唔埋咁，同埋都冇乜證據啫。係咯，如果係自己人，邊會咁蠢啊？咁你即係話咩都唔蠢啦？做嘢啦，講。你諗住以後唔揸車啦？警察話新牌仔一定要掛 P 牌喎。咁我哋而家去買個 P 牌咯。件事會完嘅，你都大個仔啦，要硬淨啲㗎啦。
我都想。其實件事都冇你諗得咁壞啫。我哋咪有繼續咁正常生活，我有我返工，你有你返學。咩？冇律師喺度，你唔可以判我。傾下偈啫，唔使咁緊張。真係諗住唔認罪啊？係嘛？你係有權唔認罪嘅，不過審判權喺法官手上。你覺得佢會點睇啊？一邊係本身有案底嘅偷車賊，話自己冇偷車；另外一邊係德高望重嘅法官，話自己喺塞車現場見到個賊。你覺得邊嘅口供可信啲啊？我叫你講點樣偷架車翻嚟有幾難啊？你冇玩嘢！我話冷靜啲。張明，如果你真係冇偷車嘅話，點解會揸住嗰架車？傾住先。Yes, madam。申請程序我做晒㗎啦，你俾個理由我，點解仍然唔可以見我當事人？見律師係我當事人嘅權利，我今日見唔到佢，我係唔會離開。請你安靜啲，呢度係警署。你咩 number 啊？我要 plot 你2795唐圈，有咩用我 number？ Madam，冇同人哋講，我哋保安系統維修緊，所有嘅會面都要重新安排。我有同佢講㗎，但係佢係喺度嘈。你哋唔可以喺冇律師在場嘅情況之下審問我當事人。有咩證據證明我審問緊佢啊？阿 Sir 我咧就冇咩咁有耐性，我問得你一次，嗰啲車嗰啲粒痕點嚟啊？啲車粒痕點嚟啊？講啊！你係咪真係咁盲？舊城區㗎嘛你係嘛？你撞到嗰個韓江喎，韓飛鴻個仔喎，你唔驚㗎？我哋而家放你出嚟，即刻死啊！講唔講啊？你知呢度發生任何嘢都係我寫單嘅啫。我呢家就會寫啦。馬山堡掙扎，整跌咗個水杯，原來唔小心塊玻璃插咗入隻眼度，咁你就揀邊個？咁你講過啊？阿 Sir 今日冇時間嘅，下次唔係咁噶啦，聽唔聽到？
有嘢喺呢度講。佢哋唔俾我見馬山寶。你係律師，唔係應該由你嚟解決嘅咩？我嚟係想話俾你聽，馬山寶喺拘留所入邊俾人打，而且唔係第一次。上次上庭嗰陣，佢塊面上面嘅傷你睇到㗎啦。你諗辦法保佢出嚟，佢咪唔會俾人打咯？你作為佢表舅父，如果你真係關心佢嘅話，就應該叫佢阿媽以監護人身份出嚟，正式向法庭投訴，指控警方使用過分暴力。而家邊個係律師啊？樣樣嘢都要我自己做，我請你嚟做咩啊？我已經盡咗我嘅本分，但係馬山寶唔肯合作。我想知道係邊個叫佢乜嘢都唔好講。如果你仲知道啲乜嘢嘅話，你一定要講出嚟。馬山寶得18歲，仲係一個細路，佢喺入邊咁慘，你作為佢親人，你唔心痛嘅咩？我靠你盡力幫佢。喂，你知唔知阿寶喺入邊俾人打？你當我猜你都知㗎啦，呢啲情況經常都會發生嘅。況且阿寶會唔會喺入邊又惹咗啲咩麻煩呢？你知啦，啲警察對舊城區啲人特別敏感㗎。差佬唔老禮舊城區，唔通舊城區又好老禮差佬？喂，你最緊要同阿寶講，佢咩都唔好講，所有嘢交俾律師做。阿寶一定唔會亂講嘢。佢夠膽喺啲差佬面前篤灰，佢呢一世都冇面見人。點解你要劏咗架車？你唔好再問我呢個問題得唔得啫？我點解唔問啊？我雖然俾人隔車，但我仲有做人嘅底線。你係咪有嘢瞞住我？一係你同我講清楚件事，一係你自己去同差佬解釋。係，今次係我衰，係真係我衰。唔好再兜圈啦！你知道最近西灣公路開咗嘅，我時唔小心超速，俾人影咗塊相。超速咪做咗扣分咯。係，但係嗰度限速80，我開咗130啊嘛。最慘仲係我嗰排好忙。連架車夠期驗車我都冇攞到去，你知我競爭緊法院院長㗎啦。如果俾傳媒爆咗呢單嘢出嚟，我除咗唔使選之外，我嘅道德操守都會被質疑。所以我咪嗌你劏咗架車咯。咁點解你唔早啲話我知啊？我唔講俾你知，都係唔想件事搞到咁複雜啫。但係而家搞到阿寶咁樣，我都唔想啊！你覺得而家要點樣處理至啱咧？而家最令人頭痛嘅就係呢個女徒弟。佢點啊？佢好醒目，估到有人俾阿寶講嘢，佢仲開始懷疑我。我真係唔知阿寶仲可以撐得幾耐。我真係喺入邊，遲早俾人整死嘅。咁會唔會俾啲錢佢屋企人好啲咧？需要幾多㗎？嗰啲條命都冇咗，要錢嚟有咩用啊？你嗰個律師徒弟，淨係識得查根究底，唔識得去救人。件事俾佢搞到越嚟越複雜。點啊？今日嗌咩外賣？
翻到嚟屋企仲要叫外賣？你見唔到婆婆架車喺出邊嘅咩？喺屋企啊，就應該食啲新鮮嘅有營養嘅嘢啊嘛。喂喂，你上去做功課，牛腩仲要燜一陣先食得。喂，冇嘢，幾好啊！我擔心嘅係你啊！你睇架車一時又話俾人偷咗，一陣又話揾得翻，而家俾警察扣留搜證，你咩都唔話我知，維維仲話你換咗架新車係嘛？冇，因為有舊車又攞去驗車，驗完翻嚟又要大執使咁多錢，我咪出過架新車咯，冇嘢啊。呢張相係有人匿名告發到去雜誌社，我雜誌社嘅朋友認到呢架車係我嘅，所以扣起唔罰。我做得法官，呢啲惡意攻擊，我都有晒心理準備㗎啦。你有啫，維維冇啊嘛。你除咗係一個法官，你仲係佢爸爸嚟嘅噃。咁你知我係爸爸就得啦。咁我哋兩仔爺啲嘢，你唔好插手得唔得啊？佢仲係我個孫嚟㗎。如果你做足爸爸個本分，你又關心佢、照顧佢，成日陪住佢，我使咩咁擔心？我點樣唔照顧佢啫？我照顧咗佢，我又唔使同你報告啫，係嘛？佢每日食乜嘢你唔關心，佢冇返學你又唔知，佢媽媽走咗之後佢瘦咗咁多，你又見唔到，你就係咁樣關心照顧個仔嘅咩？19歲啦，大學生嚟㗎，做當佢僆仔咁湊啊！佢有佢返學，我返工，咁好正常啫。你的確係一個好有才華嘅法官，所以我先將個女嫁俾你。但係唔等於你一切嘅決定都係啱嘅。嗱，好似你要競選法院院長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如果你一旦當選，你會冇晒私人嘅時間，你每日都喺法庭度過，翻到嚟屋企仲要睇文件、寫判詞，你會連同個仔食外賣嘅時間都冇啊！我係過來人，冇人比我更加明白，要做一個好法官同埋一個好爸爸係好唔容易嘅事。咁你都唔係再係法官啦，呢度亦都唔係法庭，你做唔到嘅，亦都唔代表我做唔到啊！Sorry。我諗好咗就叫維維食飯啦。我唔應該同你婆婆嗌交，我知佢都係想我哋好。你媽媽唔喺度，你媽媽咩都解決到，就算我想發脾氣，都發唔出嘅。你有冇嬲過媽咪啊？我有啲。我諗極都唔明，點解佢要咁樣離開我哋，成頭家就咁就散咗。阿媽佢，我哋一陣間去睇場戲，
買翻對波鞋。下次啦，我返學先。巡官，咩事大駕光臨啊？我哋冇發放過任何有關嘅照片嘅。我同警方已經好配合㗎啦。我已經講咗，唔係我哋做嘅。再講啦，我做乜要咁樣做？我為乜事要得罪一個同我合作多年嘅法官？咁你覺得邊個又可以咧？架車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勞官，無可奉告。個車咪巡官嘅？麻煩你配合我哋嘅工作。盧維德法官同你競爭緊法院院長。咁又點咧？搜證當日，佢曾經喺現場經過，佢認得你架車。同佢個助手喺停車場嗰度徘徊咗一陣，佢都做得出。佢喺現場出現過，再加上佢有動機。Sorry， 有懷疑再尋找真相，好正常啫。不過我只係同你講咗我見到啲乜嘢，但係如果你去同人哋講話係我話俾你知嘅話 ，sorry， 我會否認。警局嘅內鬼我可以捉，但係法院嘅老鼠唔關我事。Okay. 全因為今日放學有比賽，嚟唔嚟睇啊？當講好咗啦，等你啊！你知唔知曹威爾炒咗我？而且我覺得佢係心有鬼先會炒我。我哋係咪先講嚟？其實你唔使擺喺我心度嘅，因為將來你都會見到好多古靈精怪嘅 client。曹威爾唔係其他 client， 佢係你朋友。馬山寶同你個仔差唔多大嘅咋？你諗下，如果今日無辜俾人打嗰個係你個仔，你會點啊？嗱，做律師嘅第一守則就唔可以對你嘅當事人感情用事。我已經唔係你學生，你唔需要再咁樣同我訓話。OK， 我都係講事實啫。而家你嘅同情心就係影響緊你嘅判斷力。你記住，你係律師，你唔係社工。你總唔能夠因為個客換你要將佢告上法庭㗎。你唔需要懷疑曹威爾係咪想救馬山寶，係你想唔想救馬山寶？或者你仲可唔可以以律師嘅身份去救馬山寶？其他嘅嘢我答唔到你，仲有冇可以幫你？咩啊？冇事，你哋走先啦。拜拜，教練。拜拜，教練。拜拜，聽日見，拜拜。
秦一維，你喺學校飲酒，俾我。唔好理我。你俾學校知道會記過，要退學㗎。攞嚟！唔好理我啦！我阿媽死咗啊！我知佢點解要離開我哋啊！不過你唔使可憐我。喂，你唔好再飲啦，你俾我。你唔好再做傻事啦！係咪屋企發生咗啲咩事啊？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飲酒唔係解決問題嘅方法。我知啊，我知道成件事解決唔到。放鬆，冷靜啲，跟住我呼吸。翻嚟啦！喂，時間啱啱好，宵夜就啱啱到。我嚴重懷疑你喺我部電話度裝咗個追蹤器。你點知我呢個時候上嚟嘅咧？喂，我做情報科嘅喎，咁嘅偵測能力都冇。你話漏咗家條圍巾喺度啊嘛，咁過2日就翻啦，你就翻嚟攞翻俾佢噶啦。佢申請咗好耐先調翻嚟東區醫院㗎。佢今朝打俾我，應該差唔多到屋企啦。嚇！即係我呢碗麵應該留唔到阿 Madam 湯你㗎啦，係咪？我得佢一粒妹咋？我以為石 Sir 淨係中意飲咖啡，原來都中意呷醋嘅喎。啊！我以為 Madam 湯中意做嘢啫，原來都中意串阿石 Sir 嘅。好啊，碗麵啊留唔到你啦，加埋呢一樣嘢應該留到你啦啩？咩嚟㗎？喺韓江嘅車禍現場揾到嘅。邊個俾你㗎？上面有啲血跡啊，你去 check 下啦，應該有料到嘅。邊個俾你㗎？喂，你碗麵係咪唔食啫？我煮得好辛苦啊，你唔食就唔好嘥啦。總之咧，俾我嗰個人同你目標一致，都係想揾到真兇啫，完全冇陰謀，完全冇利益衝突。OK？喂，家家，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家姐今晚有啲緊要嘢要處理。晏啲翻嚟見啦。起身啦，車嚟啦，秦一維，起身啦。秦官你好啊，我係余欣，校隊嘅籃球教練，啱啱係我打電話俾你㗎。喂，你做咩飲成咁啊？關教練事，係我自己去飲。上車先未？喺度。秦官你可能要注意一下，佢啱啱哮喘發作。唔該。你明知自己有哮喘，就唔好學人飲酒啦嘛，咁刺激個氣管。因為聽緊啊。咁你飲咗酒之後，有冇同我教練講過啲乜嘢啊？講咩啊？講啲唔應該講嘅嘢咯。我咩都冇話佢知啊，咩都冇。嗰個哮喘噴劑你冇帶喺身咩？嚇？
人喺車禍現場發現咗一件新嘅證物，會送去做血跡同埋 DNA 嘅化驗。一有結果，就可以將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繩之於法。一維，唔使揾啦。